同大家再拆解下 Medley 嘅第二首歌 M.O.D。咁喺拆解呢首歌之前咧，我又想有少少嘢補充翻。我啱啱對上嗰條片嘅，關於就係 Farewell to the Grid 最後嗰 part，我有提過 on beat 嗰個位，即係好長音嗰個咧。因為我之前提過就係喺6/8裏邊一個 bar 裏邊有兩個重拍啦。咁呢兩個咧，我當其時係用一個叫做 on beat 嗰個位叫 hold 音啦。咁其實都冇問題嘅，我咁樣講都。但係我想再同大家細拆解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嗱我 on beat 啫嘛，即係只不過重拍，即係其實我意思話係重拍位喺呢度，但係 hold 長少少，大家就會出到㗎啦咁樣。咁而實際嚟講，如果我係真係好技術性去咁樣去解釋呢樣嘢咧，或者如果真係大家日後技術性咁樣做咧，其實我哋應該係叫做 on the beat。on the beat 嘅意思即係話咧，點解多咗個 the 字咧咁樣？咁呢個的而且確我可以形容為一個 on beat 位，但係如果 on the beat 咧嘅意思即係話入拍嗰個位啦，specific 有個 the 字啊，即係指名道姓嗰個位 the 入拍嗰個位 on the beat。咁通常唔係通常係。講緊呢一個主旋律，呢個 melody 呢個 note 咧，前邊咧都係會有一紮 grace note 嘅。譬如呢個就係 D throw 啊，或者 throw on D 啦。咁譬如話呢個就係主旋律就係 E 啦。咁佢係一個 E double 零啦。咁其實如果 on the beat 喺入拍個位咧，其實並非呢兩個主旋律，其實會係一個 grace note 裏邊嘅其中一粒音嘅。咁所有 grace note 咧嗰個入拍位咧都會有機會係有分別唔同嘅嚇。咁即係大家得個知得㗎啦，呢度唔需要話去嘥時間去研究，因為我覺得就比較深入喺呢度。咁大家真係做嗰陣時咧，可能就係話聽住嗰個鼓嘅節奏咧，其實我哋應該都好順理成章咧，係入到相對地準確嗰個位嘅。咁所以大家唔使太擔心，只不過就俾多少資料大家去知道呢一樣嘢嘅啫。咁依家我哋又言歸正傳講翻 M.O.D。咁 M.O.D 咧就都係6/8，但係佢一個係 slow march 嚟嘅，同之前 Farewell to the Grid 嗰個 marching 咧係好唔同嘅。咁如果你用之前嗰個拆解嚟到去數呢個咧，其實你會發覺咧你係數唔到嘅。咁呢個6/8嘅，因為佢係屬於係6/8嘅 slow march 啊。咁你聽到個 slow 嘅詞，你都知道啦，個節奏咧係明顯咧喺過渡嗰陣時佢會係減慢咗嘅。咁嗰個數法，我會去咁樣形容咯。第一，佢個重拍咧，我覺得佢冇6/8咁 marching 咁強烈嘅嚇，即係我會覺得佢係好似有啲輕輕帶過嘅感覺咯。嗰個所謂重拍嗰個位啦。而第二就係話咧如果用3/4嘅 waltz 華爾茲去數咧，相對地，我覺得大家咧係會容易啲去數到嘅嗱。跟住落嚟，大家聽一聽嚇，大家聽聽呢一首歌嗰個示範。咁我會喺某2、3個 bar 啦，我就試下嘣嚓嚓咁樣啦。咁跟住咁跟住我就會停㗎啦。咁大家就會知道成首歌個嘣嚓嚓個位係點樣數嘅。嘣嚓嚓，嘣嚓嚓，嘣嚓嚓。
好啦，就係咁樣噶啦。咁至於呢首歌咧，嗰個技巧性，即係講歸宿嗰部分咧，其實真係，如果之前大家真係有睇晒《Farewell to the Grid》裏邊嗰啲 exercise 同埋我講解嗰啲歸宿咧，最緊要睇裏邊嗰條片喎，即係有個示範，阿健仔示範，跟住有個 scale 做嗰啲。如果大家跟足咧，其實就唔應該喺呢一首歌 MOD 裏邊，因為相對淺好多啊，咁就唔會有一個困難之處嘅。唯獨是咁呢首歌裏邊多咗咩？就係一個 burrow 啦，burrow。咁 burrow 係點樣咧？咁喺正式俾一個示範片之前咧，咁大家都做少少示範俾大家睇啦，我咁啊知道個 burrow 嗰個音效會係點樣啦。好啦，大家聽到噔噔噔噔，咁其實嗰度要做得好爽，其實手指尾嗰度掃兩下嗰個最低個粒音嘅啫，係啦。咁到時大家睇住條片去練習啦。咁其實所有歸宿，尤其是呢一個啦，都係要俾啲時間去練嘅，唔會話即係你3兩次、10兩次你會練到。尤其是呢個咧，我真係練咗幾年咯。咁到依家都不斷喺度進步緊咯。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努力咯嚇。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去即係唔好成日有個心態就係話，啲人唔識聽，其實我唔係好中意佢咁樣。你要咧自己進步咧，你一定咧認定聽緊你嗰班人咧個個都係高手。其實啲高手就係聽你呢一啲位咧做唔做得足嘅啫。除咗拍子之外，咁呢啲咁有特色嘅蘇格蘭風嘅裏邊嘅裝修音，裝飾音，其實人哋真係聽你呢一啲嘅啫。就所以我就覺得唔好自欺欺人咯。所以自己做嗰 part 咧，咁人哋鼓掌就係鼓掌喺呢一啲位。咁大家努力啦，同埋多啲發問啦，即係我哋就會將自己所認識嘅嘢，盡量去解釋俾大家聽咯。咁啊，如果大家將來有機會去出去遇到一啲高手，跟佢哋學嘅時候咧，再攞到啲新嘅資料翻嚟咧，大家又可以拎翻嚟分享咧。咁就我覺得就大家即係一樂也咯。好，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唔該。